好啦，今日嚟呢度食嘢，好似冇人喎。即係好多嘢食咁喎。今日生日約咗朋友嚟食越南嘢，而家等緊朋友放工，有2個女仔朋友，咁我諗呢，我就會嗌個湯河。對住我喎，呢個叫樹東牛喎，真係。同埋因為咧，尋日走咗去試會話，我今日同佢。其實呢，不嬲都冇乜點樣收生日禮物嘅，今年反而呢，好特別喎。咁呢，呢個呢，就係我朋友喺香港帶俾我嘅生日禮物，呢個就係雪花秀嘅 skincare set 啦。咁好笑嘅，呢個有個小故事嘅。佢初時送俾我嗰陣時呢，我以為佢喺英國買，因為佢去完倫敦再落嚟噶嘛，係再上嚟。咁咧我就同佢講話，傻豬你做咩喺英國買雪花秀啊？跟住佢就話，我就梗係喺香港帶過嚟噶啦咁樣。咁咧就係啦，咁就有一個 set 啦。咁入邊咧，等我睇下先啊。有 serum 啦，有呢個應該係爽膚水啦，跟住呢個係咩人參嘅唔知咩，跟住呢個係lotion 啦，跟住呢個係咪 eye cream 咧？唔知啦，應該再睇。咁我仲有2片呢個雪花秀嘅面膜。咁頭先咧就出去同2個炮仔食飯啦，前同事啦，跟住好笑佢執咗一大扎嘢俾我咧。而家睇下咩有紅棗。跟住咧有動物餅，跟住咧，哇！呢個正喎，我整個呢個係咩嚟㗎？圓肉啊，應該係桂圓肉啊，係啊，紅棗桂圓肉啊，佢係咪即係知我要補一補啊？跟住好搞笑，我中意食麻辣火鍋，買咗個火鍋底料俾我啦，朱古力啦。跟住呢個係朱古力餅啦，跟住係黑糖啊！哇，真係佢係咪真係知我好需要補下咧？杞子啦，我啲同事 OK 喎。跟住就幾包嘅我嚟整嗰個啲大鍋醬啊、泡菜、海鮮豆腐啊嗰啲，我之前教咗佢哋整咧，跟住佢咁買翻幾包俾我 OK 喎。跟住無端端仲俾咗一罐帶一曲我，好搞笑啊！佢哋係就係咁啦。